歡迎嚟到玩具人異應生活呢個頻道。唔知大家嘅模型又或者 figure 會唔會意外地遺失咗部件嘅呢？我呢個渣古就喺歲月當中遺失咗佢腳部嗰兩條喉管，咁要點樣處理呢？首先，我哋又喺模型支架嗰度拆一啲膠出嚟，比拼下，差唔多粗度喎。咁跟住呢，我就將佢切斷，大概就同渣古喉管中間嗰啲一節節咁上下長度度啦，一段一段咁切出嚟，如是這般就切咗一堆出嚟啦。咁跟住點呢？跟住我哋預備一支鋼針，即係縫補衣服嗰啲針啊。咁之外，我哋又預備一條鐵線，不過鐵線冇即時需要，暫時放埋一邊先。然後呢，我哋用啲虎鉗、尖鉗將頭先切咗出嚟嗰啲膠粒夾好，係啦，小心啲放好，夾住。為咗有更好效果，就貼到落底。然之後，我哋用打火工具燒熱剛才嗰條鋼針，燒熱咗之後，就直接吉落頭先預備咗嗰啲膠粒嗰度，直接將鋼針貫穿成條膠粒，就好似呢度咁啦。然後我哋用預備好嘅鐵線，將燒好嘅膠粒穿好，逐粒逐粒穿完，結果就係咁噶啦。然之後我哋再用燒熱咗嘅針喺渣古嘅腳部吉孔，嗱，小腿要吉啦，連大腿位我哋都吉嘅。然之後就落膠水，跟住就將喉管部件黐落去。因為頭先篤咗孔，所以相當穩陣嘅。兩邊都黐好晒啦。嗱，等膠水乾透之後，我哋一齊測試下佢個效果啊！嗱，扭動下個膝頭哥，由於中間插咗鐵線，所以就算腳部關節喐動嘅時候，喉管都可以跟住作出適度嘅變化，而又唔會甩，亦都唔會造成障礙，效果都算唔錯啊！我用水性顏料將修補嘅喉管油返接近嘅顏色，一樣繼續可以有好好嘅活動能力。喉管同腳造成互動，效果相當理想。嗱，放幾個唔同嘅 pose 俾大家睇下啦。我嘅製作純粹係經驗分享，唔可以算係咩教學。我只在刺激下各位嘅思緒，喺做模型嘅時候可能有一啲參考嘅啫。
如果你喜歡我嘅片，希望你 subscribe、share、like， 仲要俾個 comment 我喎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